好啦，到第11條啦，2026年 DSC， 今條咧係 matrix 嚟嘅，咁啊 A part 算簡單嘅啦。咁你俾咗個 determinant 你行列式，咁你代翻入去啦。咁啊 x 咧就唔知係幾多啦，不過係呢個 roots of 呢個方程 equation。咁所以 lambda 1同 lambda 2係咩咧？就係 x 嚟嘅。咁所以你如果計完個 x 咧，你可以得到 x 係負1 x 係負2咧。由於 lambda 1大過 lambda 2咧 ，x 1係負1 x 2咧，即係 lambda 2咧就係負2嚟嘅。好啦，咁你代落去先嗱，逐個計啦。I 咧就係1001啊嘛，咁你 x 乘入去咧就淨係呢兩個數乘埋啫。好啦 ，A 咧就係呢個數係1負2 3負4啦，咁你乘開咗咧就係 x乘1減1 x 乘1減1 x 乘0即係0啦，0減負2咁即係加2啦，跟住 x 乘0 0啦，0減3就係呢個啦，跟住 x 乘1就 x 啦 ，x 減負4啦就 x 加4，咁啊交叉相乘啦，咁跟住你呢個乘呢個減呢個乘呢個啦，咁你就得到咧呢條式計完就負1負2 ，OK。到 B 題啦 ，B 題有10分嘅，俾咗個 D 你，同上面lambda 1 lambda 2有關，咁你代落去啦應該。咁但係 AP 咧就對 PD 啊，咁其實大家都應該知道啦，即係佢引導你咧 A 咧，下一步咧就係 PD 咧 P 負1嘅。點解啊？你 P 再加個 P 負1咧，兩邊咧，咁其實就可以抵消咗佢嘛。OK， 淺色嘅就係寫多次先，就係咧，我擦膠先。AP P 負1就對 PD P 負1，而呢個 I 嚟嘅。好，咁啊呢個後面先再講啦。好，咁用翻條式兩邊相乘咧，拆開佢咧，慢慢乘咧，你可以計到 alpha 同 beta 噶啦。比較翻第一個數，你計到 beta；比較翻第二個數，你揾到 alpha 啦。OK，咁呢度咧估計應該2分。咁啊唔詳細講啦，自己橫乘直，前後做4次，橫乘直，前後做4次，咁啊抵制你篤機啊嘛。好啦，咁到第二條啦。嗱，第二條咧就係咧佢問翻你 P 係幾多 ？P 負1次，即係 P 嘅 inverse 係幾多？逆矩陣。咁所以咧你就將呢個 determinant 咧做翻落去個分母啦，1 over 呢個 determinant 行列式，咁計都係1嚟嘅。咁1號同3號呢兩個位咧就前後調轉，2同1呢兩個數咧就加個負，咁你就出到呢個答案啦。OK， 3負2負1 1， 3負2負1 1，咁呢個就係答案啦，應該1分。咁啊呢度都算送分啦。好啦，咁條題目咧俾咗個 B 你，咁有個 n 次方喺度嘅 ，a n 次減10 a 減12i。B 如果係singular，其二，咁即係叫你揾 n。咩叫 B 係singular咧？即係佢嘅 determinant 係等於0。咁呢個要背一背書啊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有個快啲嘅方法嘅，就係喺呢條式裏面咧，將我哋頭先呢一條式，頭先咪寫咗 A 係 P 乘 D 乘 P 負1嘅，呢條式拆開咗佢咧，就應該係咁嘅，因為你而家乘咗佢嘛，咁呢個應該個個都即係好清楚噶啦嚇。咁如果你唔記得咧，你就可以諗翻 A 嘅 n 次咧，就係 P D P 負1 P D P 負1嘅 P D P 負1，如此類推啦，去到最後 P D P 負1啦。咁中間佢啲抵消晒啦，就即係 P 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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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好多啲啦，叫 P 負1次，化簡完咧就應該係去到呢度嘅。OK。好，咁呢度應該大家都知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寫 P D n 次方乘 P 負1。好啦，咁留意啦，3個 P 喺前面喎，抽完出嚟擺前面，3個負1 P 嘅負1次方 P 嘅 inverse 喺後面喎，咁啊擺後面。咁跟住呢3個抽嚟啦 ，D 嘅 n 次10乘 D 減12i。嗱，抽完你要補 i 啊，唔好唔寫個 i 啊，會錯噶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個 determinant 就對呢個 determinant 啦，3個嘢分開咗佢啦。咁頭同尾相乘咧係1嚟嘅，咁我呢度都證翻俾大家睇點解 determinant i 係1001啊嘛，咁所以就係1嚟嘅。OK， 因為呢度就係1001，咁即係1減0啊嘛。好啦，你就得出呢個啦。咁跟住我哋代翻落去啦，代翻條式落去，因為個 D 咧就係負1負2 0 0呢個 D 嚟嘅。咁所以佢嘅 n 次咧就係打緊個 matrix， 淨係呢兩個位咧 n 次方就得啦。呢兩個位唔使 n 次方嘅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即係 D 嘅 n 次啊，就等於呢嚿啊，寫多步啦。好，咁跟住咧你就代翻落去，跟住化簡。好啦，咁跟住交叉相乘，你就出咗兩個數啦。好，我哋計下啦喎。嗱，前面呢個都要0，但係冇可能嘅。點解？你調過去負1嘅 n 次冇可能等於2啊嘛，所以呢個冇可能嘅，就得翻呢條式。呢條式計到 n 係3嚟嘅。OK， 咁呢度就應該係大概4分啦。咁啊冇 marking scheme 喺度啊，即係啲 n 分大概係呢啲位置啦。咁到最後揾呢個啦，揾呢個咧其實咧就有少少咧刁轉嘅，你要諗下個佢係究竟想點啦。咁不如我哋用個 summation 表達先啦。咁即係話其實呢個咧就等於呢個就。咁我哋而家要揾咗個 B 嘅 K 次方先。咁同頭先一樣啦，玩多次呢個動作啦。不過頭先呢個係 n 嚟噶嘛，而呢個3次嚟噶嘛個 n， 咁代落去啦。好，咁呢個再化緊啦。嗱，呢個都幾麻煩啦。咁呢度化緊，呢個又係個diagonal matrix啦。咁所以你 K 咧就搬落去，你就出到呢個啦。好，咁都好多個0啦，咁都已經算好好啦。咁你就會做到呢個數啦。因為你個 summation 個 P 咧同個 P 負1次方同個 K 冇拉加，咁所以你就唔關呢兩個事，你就擺落去個 B 嘅第一個元素 element 嗰個位嗰度。咁你會發現呢個咧其實係一個 sum of GS 嚟嘅。咁你用翻條式啦，頭項成個common ratio 嘅 n 次方減1，咁你出到咧係44,286，咁代落去，咁啊還成值就出到呢個啦，再代埋 P 負1次方，即係 P 嘅 inverse 啦，咁你就可以咧做到呢條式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answer 啦。